我哋今日好熱啊，好乾啊，我去食飯先，食完飯我揸下車，梗係冇落雨啦，又熱又焗又悶，間又帶嚿水去行添嘛。如果唔係啊，我有可樂，你把嘢我冇帶身啊，喺屋企啊個三把，咁我嗰把嘢喺車度喎，嗰把嘢咁勁，我點帶啊？嚇親人㗎，都係去睇嘢先，睇下個環境佢哋有冇開晒。啊！等我電話，你做嘢啦你咪做緊嘢啊屋企，好啊，做緊嘢啊！喂，嗰把腳我試過啊，唔夠我把腳嚟喎，唔夠我把嚟喎，我把梗係嚟啦，我180蚊啊，擒喺廚房腳啊，我把爽啲㗎，你個把我唞氣3次啊，唞3次你先腳晒啊，3寸樹頭，我唞3次，我嗰把嘢。嚟啲㗎，即係咁樣推拉嗰下咧，係爽啲㗎。唉，真係貴嘢，真係貴嘢。你鋸完嗰把嘢都冇盡到啊！話俾你知啫，冇嘢嘅。你幾廿蚊你邊度攞啊？唉，喂，我賣俾人60蚊有人要啊，60蚊，我賺佢30蚊。咁呀，梗係啦，邊度賺啫？唉，真係啊。好啦，唔阻你啦，拜拜。擺嘢擺屋企啊！你鋸咩都得㗎啦，係啊，唔使玩電鋸啊，除非電鋸鋸咗大樹頭嘅啫，唔需要電鋸，鋸乜都得，攜帶方便。如果你想鋸樹頭嘅，我有把啦，我話俾你知，160蚊，唔需要買嘅，電鋸貴啊，危險。阿生你啊，買唔買大鋸啊？啊隻狗仔咁出馬路，哎呀陰公啊，撞死佢啊！哎呀冇嘢，我喺高速公路嗰隻番狗，即係好細個人樣，喺高速公路周圍走喎，你咁。